今次咧大家好，我哋係 PK 三人組。好啦，今次咧我哋會介紹下呢個豆腐。我哋上段片咧就介紹咗呢個手指餅嘅。好，呢個豆腐。呢個手指餅唔理佢啦。好，依家我哋要介紹一個好可愛嘅豆腐，你睇下，佢好似鎖匙扣咁樣啦，然之後捏佢，佢會慢慢彈翻上嚟。我嚟啊！好 squishy 噶，你睇下，你睇下你揸茶佢都會彈翻上嚟，唔會爛嘅。聽到啲 squishy 唔會爛嘅。好，呢個真係好係咯，喺度廢話。呢個梗係軟腍腍啦，我哋 sell 得嘅點會唔軟腍腍啊？死蠢！我哋係咪全部都係拍 squishy 嘅？好，希望大家睇埋下一段片，同埋 like 我哋，仲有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同埋留 comment 俾我哋。好，拜拜。